可能你最想追都係追 D2 PP 彈唔打先追。我冇 PP 彈，係 PP 彈放棄啦。你我入先啦。係我錄緊呢個嘢。上定下？想唔想？想。哇！正啊，換埋皮添啊！今次調翻轉啦，我哋。哇！正啊！我哋求其揀位啦，今次求其揀位啦。Random 啊？Random。幾多蚊？4蚊喎，4蚊一張，4蚊一張，4蚊一張貼紙，4蚊凳。你真係4蚊喎，你可以買翻屋企坐，就算。我哋飛站，對唔住小姐而家。細啲，一齊細啲，尊重市長先。而家剩咗24蚊都唔知夠唔夠啖。過8啊，5個8夠晒，可唔可以借條中天線啊？唔該，求下你，我求你，唔好掛住傾。求你啦，租牌錢。呢一嚿嘢。租牌嘢，包會打爆啦，租繼續啦。啊？成日冇得彈。一彈冇充電線嘅。後面有，最後排啦，最後。或者下底都有。哦，咁我費事行啦，多謝。冇電啦，快。唔係我插定啫，插定咯。有冇熱過？服務你冇見我熱過？我嗰部好難熱過，嗰部比較性能比較好，所以冇咁熱。單都買個指出嚟先。你單都買個 cat cut 咯。睇你建議 cat cut，第二就打邊住。有 cut 要錢嘅。cat cut 唔使。唔使我嗰個唔使錢。你要專業模式先要錢啫嘛，你入會員先要錢啫嘛。咁多個先嘅咁啊。先。係假嘅喎。5個先。假嘅，唔係真㗎。你有冇掹翻低揼咗先？你點樣翻嚟嘅時候？我而家暫時未得閒幫你掹低。我買我自己嗰個啦。有得閒寫翻。係林偉，我哋點樣預計你會搭到呢啲路線嘅？係點樣預計你會搭呢啲路線咧？我唔知喎。咁陣你會又寫800、800K、200K 嗰啲。一陣你部機爆炸負1。爆咩啊？有冷氣㗎，爆咗。啲冷氣夠勁。吹開咗啦，打冷氣。再買加埋玻璃嗰度冇電啦已經。你冇電啊？你個公司好似咁快冇電嘅，我先用咗10幾分鐘先冇電。應該10分鐘差唔多。錄緊影。好似嘥嘅呢條線冇電喎。條線冇電喎。差唔多電。充電之前咧，一 ABBW 冇出聲。係 Type C 嚟嘅。Type C 連 Type C。啊，差唔多冇風扇。風扇我淨得條線。後來咪落點解 ABBW 唔出 M 牌嘅 ？WM 牌有啊？有 N 牌咩 ？M 啊 ？N 啊，梗係冇啦，一早出晒啦。衝！哦，要紅燈。哦，巴士罰款幾錢啊？紅燈啊，巴士扣分。巴士要罰款幾多錢啊？唔使罰，扣分咋？扣幾多分啊？5分。好啦，呢個邊？White。呢個好大嘅。好似冇 White 應該 White 應該冇呢嚿嘅，應該有個 White。其實蛋你其實都唔使點撳冇機，唔使 Bluetooth 都唔會跌咁驚跌嘅。以前係咁啊，塑膠明星嚟嘅喎，嗰啲係 PP 膠、PS 膠。中意落隻腳上嘅。佢中意瞓覺。我知道點搞，即係呢個好貴重。翠屏道喎，應該有8、9 B 嘅。翠屏道應該有8、9 B 翻到去喎。喂，10蚊你錢我講。 10蚊買到一個富豪雪糕喎。買唔到，報咗13蚊。加價啦而家。加到好耐啦。嚇，13啊而家加到。甜筒喎，揾啲辣甜筒。13咪貴咗啊！貴咗。蛋係富豪嚟嗰個。P 968喎。你 P 幾多嚟㗎？咩 P 個？哦 HK 1嚟㗎。邊個話傻仔啊？罰佢啊！我話得，其實應該冇人答 HK 1。HK 1嘥錢啫嘛，答都係。我啊！嚇死我哋！關我事，關我事。3色鬧鐘，係一定少咗6。我想試嗰兩位同學，一個就帶去考試，一個就帶上堂。你好冤種下喎，林偉樂。冇人搭機車啊！一車冇人搭。林偉樂你好冤種啊！ 5月先開紅巴士嗰陣，而家淨係得個豪華得。而家你唔用 ATN 要開篷車啊？HK 1。你整咗10架開咗紅。咁梗係唔行 HK 1啊？佢未準備好之前啊。係咪有搬杆啊？有班開咗10架而家。而家有搭俾人哋爭啲。EA 升級服務之開服巴士。有話唔使歡迎乘客，我要黐住咁啦。富豪東方酒店，富豪花園有得定，富豪 B9TL 去富豪東方酒店。歡迎選搭黃明運輸。沙廠嘅85A 啊，多數都派沙廠同85一樣。上皇台就85至少用9廠嘅呢個好少咯，好少嘅。我想追就追，我想追樓，我搭都搞到係我要翻學，我更加唔搭牌打咗。哇，高清喎！上架唔到遠啊嘛。同埋我嗰個綠牌嚟㗎，買嘢啊！切！咁你有食埋我哋有嘢。我可以換爛轉，你捐俾我啊！你捐隻俾我左眼，你俾隻左眼你。呢個地方有啲新藥，得份嘢，但係圍翻佢兩個。周發現遲到。跟住得佢咗 A 隻，A 隻得 E 隻嘢咯。有想追龍嘅鐵甲？我想追 UE 4T 咯，星期日嘅話。想追龍嘅鐵甲？我已經見到兩架龍嘅鐵甲。我想搭添啊，其實。AAS 一對矮仔，矮 BB。一對係咪 S 係 S single door，single door 咪 S 咯。餐單 K B 咗。過咩啊？火車嚟一定好多全國正常。就派完你叫啲全國可唔可以冷靜少少啊？我就最中意上全國。呢個 M 上全國你咪更加興奮？你哋唔中意啲巴士上全國嘅咩？還可以咯。咁變咗全國之後，應該要重新有翻出嚟嘅。我中意全國嘅。啱啱 TMB 要嘥錢咗全國。全部要嘥好多錢，或者錄咗5分鐘啫。咁快？因為大家會唔會撞？我真係 post 咗啊嘛。我錄5分鐘嗰啲片都唔夠1 G 喎，起碼1/4 G 喎，即係200幾 M。
佢嗰個蛋唔係放屁聲，佢嗰個係噴氣聲。佢成日一鬆開就會忽一聲。鐵甲嗰啲就係打乞嗤。我想試下呢度有冇得行去啟德嘅？啟德體育園咯。有得行到。因為你搭我就喺宋皇台嗰個宋皇台道嗰度行翻15分鐘。嗰個足球場會近啲。咁啟德地鐵站近唔近㗎？都要行10零分鐘。近宋皇台咯。都話近啲啊！但我如果話翻沙田嘅話，咁唔使轉車連放位一個方法㗎嘛。或者85A 都得。你唔使轉車啦，電話就得啦。係咯，但係大數85會啱你咯。我想跟15巴，而家成最多上全部都係15巴士嘅。上全部都做15巴士。如果你翻屋企85會適合你，85A 係會經。翻唔方便。係85A 唔得，85A 啱我啫。85A 啱我啫。你哋有冇諗過9巴士上全部都係全部都係西站？有寫住咯。上邊仲有條題我中意西站。咪話蛋嘅呢隻3%你班 ，MSC 我嚟班。你知唔知？你呢個差唔多東觀塘仲有幾米？仲有幾米啫？你呢度好似就係。嚟㗎。哦，復古啊，復古啊，呢度復古啊。我坐入仔。係復古呢邊。上次我打翻嚟食經過咗。黃大仙區嚟㗎。昌村啊。應該係黃大仙嘅。彩虹應該係黃大仙啊。平石仔觀塘。係。平石觀塘。277。或者你 S 廠㗎。S 廠北區廠。793，我對793有興趣。我對793呢架嘢有興趣啲，因為有架新幹線喺度。新幹線上傳播有啲難度喎。因為貼紙好容易飛甩喎，你知幾快㗎啦？時速成400幾公里㗎啦。我想試下巴士上黐卡環。黐卡環一上咧，有興趣啊？980。我上次搭806成經過呢個位。806成經呢個位。你即係叫806成80叉？我叫80叉，或者叫花旦叉。我一般都叫80叉。我叫花旦叉咯。其實 AB 786之前呢個全部廣告都一直冇搣過，我哋未講。咦？89B、89C、89X 喎。應該有。應該有。外國站嘅巴士除非大家利是走多架車啫嘛。咁有架轉喺度，轉同埋9，唔係我嗰個烏嘴狗嚟。有埋個高。九龍灣定創記之城。你牛頭角先落。嗰度應該唔知喎。暫時創記之城最穩陣，兩架僵屍，兩架官司，C train 嚟㗎。我中意 Q train，信唔信？你信我中意 Q train 㗎？我中意喎。你唔好提，因為以前咧我講你講殺 Q train，我覺得自己驚你會鬧我，因為我中意 Q train。你知唔知啊？我驚鬧你，所以唔敢講出聲咯。雙層台啲乘客磨損咯，磨損之後個車係咪都係會壞咗？要好補咯，要換胎應該。因為你識唔識傾偈，突然間傾啲撞車啊、炒車嗰啲嘢嘅。咁實啲車唔得慢晒。所以你有巴士嗰個剎車唔可以剎得快。所以點解你哋點解要炒？我就講啲乘客拋晒上去。其實啲乘客拋出去最危險，最危險係我哋而家呢個位爆煲呢啲我哋。就下幾個位咯。未創記之城先啦，我用牛頭角下村喎。因為九龍灣站喺度。牛頭角下村。係啊，牛頭角下村喺度。因為有呢啲嘢，冇實質嘅。創記之城會比較容易追啲。你嗰架係咪我 Q 出嚟嘅？我睇個頂就分到啦。C 出去上面輸嘅。又跌咗3次啦已經。3次係冇3不成幾已經3次啦。一路小班嚟嗰陣，係咪經過嗰個對講機話？你嗰陣小朋友有咩讀俾晒佢先。咩路線啊？咩路線啊？你信唔信我唔使住安全帶505小班505？你信唔信我唔使安全帶咁樣出嚟咧？唔信，你會俾人鬧。休息區。休氣。車上個年紀要㗎。我睇我。呢個尾都冇報。126M 冇全廣嘅。有啊，有藍地嗰個 W440入。嗰隻冇科會冇全廣㗎。新車唔會點樣驗喎？我都係呢度話好啲咯。行翻入去嗰陣。隔離已經見到兩個埃及佬啦。有幾排啊？你睇下。而家暫時全部啲都有廣，冇廣啦。除咗其他嗰條線俾我。掹線係嘛？嗰條線俾我。其實而家都係咁511㗎咋，講真。而家係創記之城。其實我中意九巴上全，其實我知巴士就係全港咧，即係行啲人。C train 其實都唔錯。去疫前呢啲巴士上全都好嘅。嗰啲咁嘥資源，啲九巴又話想環保，點知自己係浪費資源，口不對心。應該九巴有錢啩？錢大晒啊！佢有錢買咁多新車入嚟。佢有錢大晒。擺晒 U 草嗰度。哎呀，唔係啊！蛋嚟㗎嘛，你行過嚟都差唔多下一架啦。我呢度唔要啦，準備落車啊！冇 B 牌啊！準備啊！你要運作。SKB 18。你冇資產。喺呢度啦，應該就係呢度。SKB 18有3位英文數字、英文字母嘅。而家都死都唔哇！抌埋喎你哋，我冇良心啊！你哋真係唔等人，好錯啊！咦，80X 喎〜